睇完女女同埋男女之後，跟住落嚟睇睇埋男男㗎啦。佢哋今次一組，佢哋係兩個人，而有4個人去合唱。究竟佢哋係乜嘢咧？我哋以熱烈嘅掌聲歡迎我哋朱敬文嘅 Big Four。最佳組合獎嘅得獎組別係
Back 4。